喂 Kelvin 啊，OVD 呢個牌子啊，佢最出名係 Underwater 嗰個系列。Underwater 嗰個系列咧，之前用過好多唔同類型嘅海鮮咧，嚟做主題嘅。你覺得有咩海鮮啊？水母先。係啊，有水母啦。係啦。我記得依稀啊，仲有八爪魚啦。係。嗰啲咩海獅海豹嗰啲啦。係。海獅海豹就愛斯基摩人嘅海鮮。係啦，類似嗰啲啦。今次又攞咗另外一個海鮮嚟做主題啊！今次係鯊魚啊！鯊魚係啊，呢個系列叫 Shark X 啊。咁啊，呢一款海鮮啊，有咩高見咧？都有人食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因為食魚翅啊嘛。係啦，為咗要拍呢個片咧，我都有做資料搜集嘅。咁咧，我冇摸過鯊魚，我就以為係滑捋捋㗎啦。但原來咧，佢嘅皮膚係好粗糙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。品牌咧，我覺得咧有想追住做翻呢個 feature 出嚟咧，咁就揾咗 carbon fibre 殼喎。冇錯，你一摸有啲 texture 話有啲 feel 啦，咁啊覺得鞋鞋地咁樣啊。係啦，嗱 carbon fibre 殼咧，咁大家都知嘅特性啦。咁固然即係話啊，又好襟啦，咁即係又好比較防磨損啦、防腐蝕啦，咁你係啦，呢個潛水啊嘛，始終咁你所以咧，基本上成件事咧隻錶就會更加襟用啦。你有冇留意呢一隻潛水錶咧，比起即係一般嘅潛水錶咧，佢比較細隻啲。咦，係噃，得40mm啫，同埋亦都薄身啲，因為佢用咗個 Miyota 嘅9039機芯去做啦，咁所以相對係薄身啲嘅。既然呢隻係潛水錶，咁梗係有200米嘅防水啦。係啦，係啦。除咗頭先講用 carbon fibre 做殼之外，其實隻錶你感覺上佢仲有啲咩元素係代表到佢用鯊魚嚟做主題？因為頭先你講到隻錶咧，個錶面係零舍細啲啊嘛，係咪？咁其實咧。因為錶面細啦，你成件事走落去咧，望落去比較流線型少少嘅。嗱，鯊魚出晒名係游水高手，流線型啊必須要有噶啦。咁啊薄啲嗰啲咧有特點嘅喎，睇下錶底。錶底咧，你見到呢個浮雕咁樣咧，有隻鯊魚大佬有啲馬仔跟住啦。其實我覺得似散開嘅。哇，老闆嚟啦，我唔想同佢吹水啊，走啦咁樣。咁啊乜都好啦，你點解讀？平時啲浮雕係突出嚟噶嘛，佢呢個又比較細心㗎。成個浮雕其實係坐低落去咧，係會低過呢個咁嘅水平面嘅。咁所以咧唔影響，唔會令到佢厚咗㗎。唔會刮手啦又。係啦。其實佢坐咗佢先再突翻起。細心即係細心嘅，係啦。咁咧同埋咧，我覺得顏色方面咧，嗱鯊魚固然之有啲類似 carbon 啊灰灰黑黑咁嘅顏色啦。咁但係潛水錶你梗係都係要玩下嘢㗎嘛。咁梗有啲 fans 中意鮮豔嘅對比嘅。咁你見到咧有黃色撞呢個嘅碳黑色啦，或者係橙色撞呢個 carbon 色都有嘅。其實呢兩隻色啊，即係黃色同埋橙色都係啲潛水錶好 popular 嘅熱門選擇嚟嘅。不過除咗你頭先講嗰啲，其中有2隻個錶面係比較特別嘅，唔知你見唔見到啦？隕石面，冇錯，就係呢2隻啦。呢期都好鬼興隕石啊！係。咁呢2個款咧，就係隕石面嚟嘅，一個灰啲嘅隕石啦，一個就黑啲嘅隕石啦。係啦，幾得意啊！即係別出心裁啊！係啊，嗱，仲有唔同顏色，又唔同殼，唔同面啫。係最特別嘅，最體現到鯊魚嘅元素嘅。喺邊度？係我擺喺度先。點啊？勾住耳仔啊？係啦，呢個腮位，喺呢個腮度。腮位係啦。OK。嗱，咁係個帶嗰度去做嘅，幾得意啊！你唔好以為百葉簾啊。咁但係喂，鯊魚咧，即係有所不知啊。可能鯊魚咧，佢咧嗱，鯊魚係魚嚟嘅，首先。即係唔好當佢係哺乳類啊，佢係魚嚟嘅。嗱，鯨魚唔係魚啊。OK，總之鯊魚係魚啦，知道。係啦，應該冇搞錯，唔該矯正下我。嗱，咁用腮呼吸啊，係咪？但係鯊魚有特點咧，即係都唔知點樣。個天咁樣做佢出嚟玩鬼佢，佢原來唔 keep 住游水咧，其實佢會唞唔到氣。咁瞓覺嘅時候點游？咁啊鯊魚係，所以我都想知啊。係啦，之後佢好眼瞓啊咁樣咧個重點啦，鯊魚呢個精神勁抽啊！佢呢一世鯊咧就一定係要 keep 住向前，永不停步啊！哇，帶咗佢咪嗰種鯊魚精神，唔好咬人係啦。咁樣咧，咪係啦，即係永不停步係啦。咁你帶咗佢唔好咬人啊！不過喂，鯊魚係咪睇唔到嘢㗎？我睇到戴咗有眼㗎，鯊魚有眼嘅，但係咪廢㗎？不過睇得幾多我唔知啫。有多人有眼都睇唔到嘢，或者有眼無珠係咪啊？咁咧，咁你戴啲鮮豔顏色都應該唔會驚野鯊魚嘅。鯊魚嚟到咪 show 喂自己有啊，散開啊，應該咁嘅功能啊。個浮雕係咩意思啊？係驅鯊啊。OK，我吹水嚟。佢聞嘢啫，唔睇嘢嘅。啊 OK，係啦，你唔好有。應該唔會，刮到出血就瀨嘢。我明點解浮雕凹咗落去啦，唔好刮到你出血。最後尾補充翻少少資料，係啦，呢個錶個錶面咧都係用翻藍寶石水晶面嘅。咁呢隻錶好似仲要係一個限量版嚟添喎。哇，係嘛？係啊，299隻。
咁每色，係啊，唔係 total，同好多鯊魚一樣瀕臨絕種。係啦，呢個遲早絕種，好好保護佢係啦。OK。